當你將呢個 short 洪家豪嘅愛情故事大幅加長，變成完整、細節豐富、滿滿港風溫有感嘅長篇漫畫劇情，全程廣東話，甜暖自粵風。漫畫長篇愛情故事屬於洪家豪，粗海要攤講，黃昏嘅晚霞鋪滿成個天空，淺橙色嘅油光灑喺鬧市嘅街道上，車聲隨着晚風輕柔。淑儀一個人拖住輕輕嘅步伐行街，呢幾日佢心情一直好低落，學業壓力，生活入面好多碎碎煩惱堆埋一齊，令到佢成日悶悶不樂，成個人靜靜冇精神。佢低住頭望住地下，腦海入面亂諗嘢，行得漫不經心，完全冇留意前面嘅路。正當佢快要撞到路邊鐵欄嘅一刻，一隻溫暖乾淨嘅大手突然伸出，輕輕扶住佢嘅手臂。溫柔又磁性嘅男聲響起，聲線遠遠，好體貼。小心下，行路唔好掛住諗嘢，會受傷嘅。淑儀猛然抬頭，眼簾輕輕抬起，撞入眼簾嘅係洪家豪溫柔乾淨嘅樣。佢眼神溫柔得像傍晚嘅海風，笑容淡淡，好似月，乾淨斯文嘅樣子，一下子就冇進入純娛樂園嘅心。淑儀瞬間面紅耳熱，急急定過神，細細聲答：對唔住，我唔小心，多謝你啊。洪家豪見佢緊張到耳仔都紅晒，忍不住輕輕笑咗下，溫柔搖頭：唔使客氣，冇事就得。短短一句說話，遇見令到成日孤獨煩躁嘅淑儀心入面，第一次有咗暖粒粒的感覺。自從呢次偶遇之後，兩個人奇妙地總會喺街頭、商場、公園偶遇。有一次落微雨，天空落住綿綿細雨，淑儀冇帶遮，企喺街頭檐下無助咁望住落雨天空，諗住要淋雨走。呢個時候，一把黑色雨遮突然遮落佢頭頂。洪家豪行到佢身邊，淡淡笑道：落雨啊，一個人企喺度做咩？我送你啦。細雨飄落，風聲輕輕，雨遮下剩低兩個人細細嘅空間。一路上佢冇催冇急，慢慢陪住淑儀行，一路輕輕同佢傾偈，問佢最近點樣，有冇唔開心。一直習慣獨自扛晒所有煩惱嘅淑儀，第一次遇到一個願意耐心聽佢講嘢，真心關心佢嘅人。行到半途，淑儀忍唔住輕輕講出心聲：我成日覺得自己好孤獨，好多嘢冇人明白，好多煩惱只可以自己收埋。洪家豪停下腳步，側頭溫柔望實佢，眼神真情又認真。以後唔使㗎，你有我，你開心嘅時候，我陪你開心；你唔開心嘅時候，我聽你訴苦。你唔再係一個人。嗰句話溫柔地撞入淑儀心入面，佢眼眶微微發熱，心底積咗咗好耐嘅委屈同孤獨，一瞬間全部被治愈。自此之後，兩個人越走越近。洪家豪會記得深夜中意飲燒糖嘅凍溫茶，會記得佢怕黑破報讀，會夜晚
嘅傍晚，兩個人成日一齊去海邊散步。晚風吹起屬於嘅長髮，海浪輕輕拍打岸邊。洪家好好陪佢望住日落，同會分享日常，分享喜歡嘅歌，分享心底所有溫柔嘅小事。佢從來唔會逼淑儀，只會默默呵護，耐心陪伴，將所有最遠最暖嘅溫柔，全部留俾淑儀一個人。晚夜色寧靜，滿天星星，兩個人坐喺海邊，將倚吹住溫柔海風。十月靜靜望住星空，輕輕細聲講，其實自從識咗你，我每日都變得好開心。我從來未試過有人對我咁好咁體貼。洪家豪轉過頭，深深望實眼前嘅淑儀，眼神滿滿藏不住嘅愛意，溫柔認真咁開火。因為我好想好好愛你，好好守護你。由第一次見你嘅時候，我就已經心動。我鍾意你嘅靜，你嘅可愛，你所有嘅樣子。佢輕輕牽起淑儀軟軟嘅手，掌聲溫暖，力度輕柔。淑儀，唔好再一個人啦，做我女朋友，以後嘅春秋秋冬，這一餐飯我一路陪實你。晚風溫柔，星光閃閃，海浪輕盈，淑儀心口卜卜狂跳，面紅時候望住眼前一心活記低自己嘅紅都可，用力邊求這個湧起填滿嘅笑容。我顯然我都好鍾意你，鍾意